我想新界平啲嗰啲咯。如果係再過多幾年之後咧，或者間屋咧，你想買唔出係啦，所以咧我堅決要買㗎啦。應該都係傾向樓換樓，最簡單呢一個係比較。我想揀粉嶺，因為入到去住又唔使裝修。如果你話賠嗰嚿錢係 cover 到石礦場嗰個單位咧，依家就係又要考慮佢個管理費。後面冇橋窿嘅，過去嗰邊就係啟德㗎啦。首選九龍灣嗰個咯，價錢啱，尺數啱。有信心，我啲朋友仔個都係啊，好支持呢個方案。交咗咯，排第一喺啟德啦，第二嘅我緊分大埔區嘅中亞道西。啟德咯，希望啦，梗係想啦，做父母嘅梗係想留啲最好嘅俾仔女啦。其實佢哋翻到去咧，個牆爛咗，自己個牆都爛咗，佢又係未必會冧，但係就係適唔適宜住咧，就好多諗法咯。三個位都係爛晒㗎啦，同埋下邊啲牆咧都係爆裂㗎。你話會唔會影響結構？我相信真係有機會嘅。其實我覺得自己都要諗自己啦，40幾年樓你仲愛嚟做乜？同埋咧，你翻到去，你睇到觸景傷情啊嘛，你以後你嘅心情點樣咧住落去？今次睇咗之後咧，即係整體嗰個背景係清楚好多嘅，即係了解多啲就啲樓啊，同埋嗰啲座向啊，又好開心見到啲街坊，呢樣真係嘅。希望多啲人去參加。我收到政府嗰封信咧，我想即時回啦。咁我有啲問題係唔清楚嘅。咁嗰晚咧，我10點幾我 WhatsApp 俾佢，佢即時 WhatsApp 翻我。佢而家話佢會幫我處理，好勤力，好努力，所以好多謝你哋。